間酒店呢，呢個洗手盆我又發現咗一樣嘢非常之好嘅，就係關於呢個，睇唔睇到啊？就係呢個地方，就係一個格渣嘅，格啲頭髮啊。下邊呢個應該就係一個管位嘅啫。咁成支咧就係咁啦。咁佢插落去咧就咁樣。嗱，呢個真係我估嘅管位。呢個圓嘅，我帶呢度圓嘅，就係配合呢個升降，就喺呢個位置。呢個咧就非常之好啦，隔咗啲頭髮。咁當你反翻轉過嚟，佢就沖咗佢就得啦。嚇，好啦，個情況咁。咁我而家擺翻落去，開水拉起，生咗啦。嗱，佢呢個可以調嘅，撳翻好佢，聚翻啲水啦。另外一個動作錯咗，而家啱啦。撳翻低佢，呢啲撳低佢，咁呢度就積到水啦。拉起佢，啲水就聽到啲水聲走咗啦。再做多一次。撳埋拉，聽到水聲走咗啦，就係咁。呢個咧有個膠圈，輕輕幫你住咗啲水，咁啊非常之好，呢個設計。